先你咁樣整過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咧個人會見暈咯，簡單啲。左邊嘅。你個頸椎骨咧會頭先嗰下嘅所有嘅撞力咧，影響咗你個血循環。我咁講明唔明啊？會唔會覺得痛啊？呢邊咧？痛冇。先嗰位大師咧就講一個風池穴，一個眼門。咁呢啲地方，而家打住你個眼門，你會唔會覺得唔舒服啊？驚驚嘅。會唔會痛啊？唔會。呢邊咧？都冇。左右兩邊嘅感覺差唔多啊，定係明顯有分別啊？右邊酸啲。唔痛啊？唔痛。有發覺裏面有嚿嘢啊？有。而家我做緊呢個動作咧，會覺得係舒服咗，定係辛苦咗？舒服咗。而家我再跑翻埋你嗰個眼門穴度，呢種感覺有冇唔同咗啊？感覺好似鬆啲，但係都係酸酸地。好大氣，痛唔痛啊？唔痛。有冇聽到個頭響啊？少少。少少係嘛？但係唔痛啊嘛？唔得。行起身痛唔痛？唔痛。好，好大氣，繼續。好大氣。好，你慢慢轉手轉過嚟，等一啖氣咧，搖下頭，搖嘅感覺。鬆啲。呢個位置咧？咁近都唔痛。好，呢度。個軟酸感好重啊？少少。少少啫係嘛？好，按時啦咁。我呢邊吸氣，吐氣，繼續吐氣，繼續吸氣，吐氣。好，整啲藥再擰下個頭，擰下。咁感覺會唔會係順咗？順咗係嘛？好。痛唔痛啊？唔痛。好，放鬆。哇！你看看這個師傅。好大氣，唞多下大氣。可以有冇暈啊？自己搖下睇下有冇暈。下面跟現在地方右邊呢啲咁腰嘅話有啲會有啷下啷下。呢啲地方有啲啷下啷下。你平時耳仔有冇話會覺得唔舒服啊？痛痛。耳仔痛。我知，耳仔痛唔到。大啖啲，吸啖氣，吐啖氣。我搞了，来看一下。嚟多下。係啊。这个多轻。自己再搖下，暈嘅感覺。慢啲啦，香港人。我哋要 check 嗰樣嘢嘛 ，check 就係要感受嗰件事嘛。而家啲係喐緊右邊。啲氣喐緊啊。好。好似冇咯，冇嗰個。而家好似冇啦係嘛？咁就好啦。上翻佢度。有做咩？吐啖氣，吐氣。吐啖氣先，吐氣吐深啲，吸氣，吐氣，再搖一下。你個暈嘅感覺咧？好似冇啊。冇啦係嘛？